家居嘅風水上邊咧，一個好勁嘅效應，旗鼓印雙中尊寶，擺乜嘢咧？全家福就係旗。如果你想一家人和諧咧，其實你屋企裏邊咧要一張全家福。咁如果你想名氣勁咧，擺一張圓台喺屋企。個印係代表你受人哋尊重，係一個官運，你嘅地位，所以印星好緊要。印其實喺現代社會係乜嘢咧？就係屋企你要擺一啲飾物係浮雕啊、藝術品啊。雙咧就係財商。每個人都要擺個鐘，個鐘咧一定要有秒針喐動嘅。化二黑五黃嘅同時咧，代表你屋企咧係唔會有靈界嘅騷擾。尊就係花樽，代表佢受到尊敬。寶咧，所有行運嘅人一定戴戒指，一定戴寶石嘅。有運行嘅人由戴戒指開始㗎。所以旗鼓印雙中尊寶呢7樣嘅風水物品，你擺咗之後咧，你就行運啦。